今日又同大家行超市啦，分享3種我唔會買嘅早餐。第一種麵包，呢款白麵包標明高纖維同埋維他命，好似幾有營養咁喎。但係咧本質佢都係屬於精緻澱粉，容易咧被身體分解成為葡萄糖，快速吸收，咁血糖短時間就會飆升，身體咧就需要分泌大量嘅胰島素去將血糖降低，長久咧就會導致胰島素抗阻，身體未能夠將多餘嘅血糖轉化咧，就會形成糖尿病啦。另外過多嘅血糖咧就會轉化成為脂肪，咁就會肥啦。全麥麵包會唔會好啲呢？其實個原材料都係麵粉，只不過係多啲纖維，過量嘅話都係會增加身體嘅負擔嘅。第二種即食粟米片同埋穀物片，呢啲產品經過工業加工而成，有好多嘅添加劑，包括糖、糖漿同埋乳化劑等等，並唔係健康嘅選擇。第三種可能會令大家驚訝嘅呢，就係麥皮啦。麥皮唔係健康可以降膽固醇嘅咩？冇錯，但係麥皮其實都係碳水化合物，會推高血糖，同時佢好多纖維咧比較難消化嘅，容易產生胃脹啊同埋腹脹。咁最近咧亦都有爭議咧話，如果食太多麥皮嘅話咧，麥皮入邊嘅植酸同埋燕麥球蛋白咧係會阻隔微量元素嘅吸收咧，同埋引起腸道發炎。